Karen 啊，之前咧我就學咗樹式啦，咁而家都掌握得到咯喎。咁有冇啲難啲嘅平衡招式可以教我哋啊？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另外一個嘅平衡動作，就係英式啦。咁你要顧及嘅咧，唔單止咧，淨係你嘅下身啦，咁咧做手部嘅動作嘅。咁所以咧，會比樹式咧更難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OK，咁咧而家啦，企上你張席度，又係啦，合十你嘅腳，手揸盤骨，吸氣，呼氣嘅時候坐低，係啦，然後咧右腳提起，將你隻腳咧翹去你嘅小腿後邊，係啦，翹到小腿嘅就翹啦，翹唔到嘅話咧就咁定喺度。好啦，大家都翹到。手揸盤骨咧，就因為咧我哋唔要咧，我盤骨咧會反咗，唔平衡。吸氣，手上，係啦，膊頭放鬆喎。左手上，右手喺下邊，然後咧翹埋個英式手咯喎。吸氣，手踭提起，呼氣，前手臂拉出嚟。咁翹咗之後咧，記住兩個方向嘅，睇多睇一個側身。吸氣，手踭咧提起，去到膊頭嘅闊度。呼氣嘅時候咧，前手臂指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你會即刻感覺到咧上背嘅一個伸展啦，係啦。專注喺度，然後咧3個呼吸，望定咧鏡中一點。吸氣，手再拉高啲啊。呼氣時候可唔可以再坐低多少少啊？吸氣。呼氣，集中，最後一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好啦，然後啦，吸氣，慢慢上翻嚟，呼氣，手放鬆，鬆鬆手，鬆鬆腳，呢個難啲嘅係咪？好啦，咁我而家試埋另一邊咯喎，又係啦，手揸盤骨，吸氣，然後咧呼氣咧，再落嚟，今次咧左腳翹去你後邊小腿咯喎。然後吸氣，手上，右手喺上面，左手喺下邊，英式手啦。吸氣，手踭提起，呼氣，前手臂拉出嚟。吸氣，呼氣，再坐低少少。咁咧，膝頭一對咧，盡量指翻向鏡前面嘅，保持呼吸，膊頭咧放鬆，感覺一下咧上背嘅伸展。最後一個呼吸，吸氣。呼氣，再坐低多少少 ，very good。吸氣，慢慢上翻嚟。呼氣，手放鬆，鬆鬆手，鬆鬆腳。Karen 啊，做完呢個英式動作之後咧，我覺得膊頭好似鬆咗好多啊。係啊，因為呢個英式嘅動作咧，唔單止你要兼顧你下身啦，亦都係你上半身你要兼顧埋你嘅手啦。咁樣做英式手嘅時候咧，手踭提起。前手臂拉出嚟咧，你會感覺到多啲你前背、前膊同埋上背呢個嘅伸展啦。咁所以咧係好適合嗰啲低頭族啊、成日打機啊、text 啊嘅朋友仔咯。咁對我哋後生仔一定好有幫助啊！唔該晒你啊，今日。OK。